喺度中醫傾街見有啲鋪頭賣衣服啊、衫褲。對面呢度有個導遊站啊，見而家都好多人嚟去導遊。呢度有電油站啦，都見到好多人嚟呢度導遊啊。歡迎大家翻返嚟到大街小巷頻道，各位。如果喜歡呢個視頻嘅話，請分享親戚朋友，訂閱我頻道，多謝各位。今日係農曆23，星期3，2026年，西歷係3月11號。各位，咁而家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練兵星街。呢個時間咧就係個夜晚個8點零啊。我哋走到呢個橫街咧，叫做平泰街。咁而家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雍益軒街。呢度雍益軒街，見有啲鋪頭賣衣服啊、衫褲。喺度都好多鋪頭啊，賣衣服啊、賣鞋啊。喺度見到鋪頭賣衣服啊、衫褲啊，呢度見到有賣鞋啊，咁樣佢寫住一對鞋13萬越南幣啊，喺度又見到鋪頭賣衫褲。咁樣，如果我哋一直走過對面呢條街咧，就去蓮潭工業區。唔好意思啊，蓮潭個遊歷區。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樂龍軍街。呢幾日喺越南嗰啲油起價所以起到而家係29000幾就嚟3萬蚊1 lit 對面呢度有個導遊站見而家都好多人嚟去導遊。因為而家電油每日有時起所以唔知道嘅有啲人起高，所以去導遊先。而家都多人喺度導遊前1-2個禮拜前啦，個油價就係19000到20000蚊1 lit，咁樣到呢個差唔多過咗1個禮拜幾啦，
而家個油價就升到29,4009000幾啦，就嚟3萬蚊啦。所以升咗差唔多有50%啦。所以好多人又去賭油，驚再升咁樣嗰啲人去賭油添。仲有啲人咧帶埋嗰啲桶、啲膠桶膠樽再買油斟落去，咁樣再留翻低屋企因為而家好多人都有拎埋個樽去再倒油入油落去留翻低屋企嘅。咁樣如果我哋係咁樣低買油低屋企嘅話，比較危險啲有時有咩事嘅話就好危險噶。所以今日去拍嗰啲電油站喺人家倒油個情況同大家分享下。因為琴日都係個油價都係27,000幾，今日又起咗幾千蚊，差唔多起咗2000幾蚊。各位咁樣，如果我哋直埋過去對面條街咧，呢條街叫做富壽街，咁樣我哋就喺呢條街咧叫做海綿街，以前個舊名叫46號。而家油起價，唔單止油起價，仲有好多嘢起價，所以而家話有一句話講係一起百起乜都起好似而家英都起價，去街市買餸菜都起價。而家我哋去食嘢、食粉麵食飯都起價。所以油價起，好多嘢都跟住一齊起嘅。咁樣我哋走呢個橫街咧，叫做明鳳街。咁樣有啲人咁樣載貨幫人家載貨咁樣佢就油價起啦，但係佢載貨嘅話，佢個鋁佢幫人家載貨個鋁就冇起，所以佢走幫人家載貨嘅話，有時佢走冇得賺嘅，有時賺都好微嘅。
咁樣我哋走到呢個橫街咧，叫做3月2號街，係以前個舊名叫做陳國權街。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陳貴街。各位，我哋走到橫街咧，叫做謝賢街。喺度到夜啊，仲見到人家幫人車衫褲。好似啲衫褲啊，有爛啊，或者啲鈕啊有壞啊，可以帶出嚟俾人家車翻嚇。哇！呢度見到一檔賣生果，見好多種生果左手邊呢度入邊有個街市，叫白市街市。咁樣我哋走到橫街咧，叫做富國橋街。咁樣我哋走到呢條街咧，叫做麗大行街。呢節嚟大行街啊，好多鋪頭賣嗰啲風扇，啲大風扇啲工業風扇啦，我哋啲公司買嚟用㗎，好大把嘅呢啲風扇。呢度有電油站啦，都見到好多人嚟呢度倒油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3月2號街。
各位，咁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李南帝街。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新福街。呢度見到新福街嗰啲鋪頭賣嗰啲燈、裝飾燈，同埋賣二手貨嗰啲嘢啲舊嘢咁樣我哋走上呢條街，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李上橋街。呢件李上橋街好多鋪頭賣嗰啲人造皮啲人造皮我哋車手袋車旅行袋、車書包㗎。但係呢個鐘數人家休咗息閂咗門各位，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演翅青街。以前個舊名叫陳王君。左邊咧又有間醫院咧，叫做大水鑊醫院呢間大水鑊醫院啦，係日本人起嘅。同埋呢度好多嗰啲叫做金邊人落到呢度睇病同埋嗰啲鄉下上到嚟睇病㗎。咁我哋走到橫街咧，叫做順橋街。呢個演翅青街好多鋪頭賣嗰啲神像神畫神台嘅。而家好多鋪頭都休咗息啦，閂咗門㗎。
各位咁樣我哋就喺呢條街咧，叫謝賢街。呢個謝賢街啊，好多鋪頭賣嗰啲磨石啊、箭嘴啊、螺絲皮帶呢個時候好多鋪頭人家都閂咗門、收咗檔各位咁樣我哋走緊條街咧，叫做富有街。呢度對面都有個電油站呢個電油站而家都見人去倒油各位咁樣我哋走緊條街咧，叫做麗江涌街。右手邊呢度有個車站，叫做新街市車站。呢度有個電油站都有見人家倒緊油。都見到好多人倒油咁樣我哋講呢條街咧，叫演示世街。
喺度，好多謝各位一直以來嘅支持。我哋視頻到呢度啦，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